跟住我想分享下嘅呢一個 topic 咧，係我之前係好想講嘅，就係講男女關係。咁咧呢個男女關係咧就係喺女仔角度出發嘅，因為我唔係男仔啦，咁我覺得如果喺男仔角度出發咧，有點易拿過啊，咁所以就喺女仔角度出發啦。咁我諗一個可能好多人都試過嘅，即係拍拖係變成為一個好 insecure 嘅女仔啦，跟住成日都覺得自己條仔咧會唔愛佢啊，成日都覺得咧佢可能同人哋都少少啊，就覺得好就覺得自己嗰個男朋友又唔愛佢啊，咁樣好多嘢。咁喺我改變咗我嘅交際圈子之後咧，我係發覺睇到啲好唔同嘅嘢啦。我以前嘅圈子咧嘅男女朋友咧，我通常都會避忌嘅，即係如果咧我個 friend 拍拖咧，我係唔會同佢嗰個男仔 friend 咧太過 close 嘅，即係可能本身係稱兄道弟咁樣，yo 兄弟咁樣咧，之後我就會都會拍下佢嘅，但係即係又喂點啊兄弟，到變咗咁樣啦，即係點下佢就算啦。係唔同咗嘅，因為我知道咧，一般嘅女仔咧係會好介意呢樣嘢嘅。咁但係去到我轉咗個圈子之後咧，去到一個圈子喺入邊啲人咧，個個都係好幸福嘅時候咧，冇咁多生活問題嘅時候咧，佢哋 mind 嘅嘢啦，佢哋在乎嘅嘢，佢哋在意嘅嘢係少好多嘅。有一次我去做 gym 啦，咁我咁啱唔小心整親條頸啦，然之後咧係我個 friend 個老公咁我哋成 pair 都識嘅，即係我都識佢老婆同識佢老公嘅，即係一齊玩嘅。佢老公幫我按翻條頸咧，佢哋兩個係冇問題嘅，冇人有介意嘅。跟住去到其他人生日啦，可能啲女仔生日啦，個老公去問嗰啲女仔中意啲乜嘢嘅公仔啊禮物啊，個老婆都係唔介意，個老婆都會一齊去問，哇妹你中意啲咩啊，咁樣係好唔同嘅。你會咁我跟住 realize 到呢一樣嘢之後咧，我就去問阿師兄啦，跟住師兄就話俾我知，其實喺有錢人嘅世界入邊啦，即係如果以佢認識嘅有錢人當中啦，佢就話俾我知，其實越幸福嘅人，佢哋就越少去介意呢啲咁雞毛蒜皮嘅，越幸福嘅人佢哋就越自在，越唔介意呢啲咁普通嘅男女嘅身體接觸，即係我唔會幫你按一按，跟住就同你產生一啲情愫，或者就算我同你按一按產生一啲情愫嘅，咁又點咧？如果嗰一個女仔或者嗰一個男仔係足夠愛自己嘅，佢根本就唔會去介意。呢個係我個男仔 friend 同我講嘅，咁佢都有翻少少社經地位嘅。佢就同我講，就算佢老婆真係揾咗第二個，只要佢老婆係幸福快樂，佢都會為佢老婆感到非常之開心。咁所以可想而知，見到一啲真係好滿、好幸福嘅人啦，或者係好focus 落自己度嘅一群人咧，佢哋其實對於呢啲咁樣嘅男女事業咧，係冇睇得咁重嘅。佢哋反而更加自在係兩個人一齊嘅時光，而唔係我一定要擁有某人，一定要困住某人，一定要捉死某人，一定佢話咗係我男朋友，佢就要唔準出軌啊，唔準做任何其他嘢，一定要好似我一定要有個籠咁樣好似困住佢。佢哋唔係，佢哋係好尊重大家。咁到我自己啦，我一直咧都唔覺得咧拍咗拖之後或者一齊咗之後咧係要犧牲自己啲某嘢，反而應該更加係大家互相成就大家咁樣嘅，或者可能某一方真係叻啲嘅話，咁咪某一方就可能 output 多啲啊咁樣，咁另外一方就可能做佢擅長嘅嘢啦咁樣。咁最緊要就係兩個人一齊係開心啊，最緊要兩個人一齊係開心舒服，同埋係互相成就。即係我另一半咧就唔需要我點樣成就佢嘅。佢覺得咧，我唔發脾氣煩佢啦，啲情緒穩定咧已經係成就緊佢。咁呢啲就係有錢人嘅睇法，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我覺得佢嘅睇法唔可以代表晒全部人啦。咁但係喺我同佢一齊嘅時候，我就即係了解到更加多成熟嘅人係點樣拍拖啊咁樣咯。同埋就我覺得對一個人嘅認知係好重要啊，即係好多人都可能唔信自己個目光，但係唔信你認識佢，你就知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咁當你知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嘅時候，你就會知有啲嘢其實佢係唔會做嘅，或者有啲嘢係喺佢呢個人格上面係唔會發生嘅。咁就唔好成日咧，好似好擔驚受怕咁樣，覺得冇可能會變有可能。係啦，即係大家都係男仔，咁但係咧有機會，即係唔係個個男仔都一定會中意卡哇伊呢㗎嘛，係咪先？咁有啲男仔可能中意成熟穩重啊，有啲男仔中意短頭髮，係咪？有啲男仔中意 tomboy 啲嘅女仔咁樣，係啦，咩可能都有。咁所以就唔好覺得，因為佢係男仔，佢就有機會同你以前嗰啲男仔做嘅一樣，唔係咯。咁我亦都覺得對佢哋係唔 fair 咯，即係我會
好相信一樣嘢，就係我而家嘅另一半唔係我以前嘅另一半，咁所以佢同我以前拍拖嗰啲人嘅行為都會唔同，價值觀都會唔同，所以我會好願意去相信佢。until 佢呃我啦，咁但係喺我同佢了解之下啦，我知道佢係唔會做呢樣嘢。咁你問我點樣知咧？同問點解你會覺得一個人係好人咧，係一樣咁樣唔知點樣答你嘅。其實就係睇你自己信唔信你自己嘅目光嘅啫。咁如果你連你自己都唔信嘅話咧，咁就幫唔到你啦，係啦，咁你就唔愛自己啦。咁可能要去翻愛自己嘅影片度睇下點樣去愛自己啦，咁樣咯。咁所以翻轉頭就係講，你對呢段關係同你對你中意嘅嗰個人嘅認知水平係有幾多，同埋信任度係幾多。咁而呢一啲咧都係 based on你對你自己嘅信心。因為你如果對自己有信心嘅話，你就知你自己唔會睇錯人。咁你知道自己唔會睇錯人嘅話，你就對呢一段關係有信心，因為你知道你揀嘅嗰個係一個 good， 即係好適合你啦，唔一定係 good 嘅 OK， 係好適合你嘅。咁同埋你哋咧嘅關係係一定係好 tight 嘅，係啦，係好密不可分嘅咁樣，係好牢固嘅咁樣，咁就係咁樣啦。所以咧，如果唔愛自己，唔知自己發生緊咩事嘅話咧，你所有身邊嘅嘢都會變到好複雜嘅。咁 once 咁只要你去學識愛自己嘅話咧，你身邊嘅所有嘢啦，包括男女朋友嘅關係啦，即係我諗女仔大家都係渴望愛情多㗎啦，係咪？一係錢一係愛情咁樣，係啦。咁暫時都係愛情為主啦，拍拖戀愛腦啊嘛，咁就會係最渴望嘅嘢就會出現咯，即係會有個好愛你嘅男朋友。咁希望大家都有個好愛自己嘅另一半啦。Toodles！以上嘅內容咧就係for公開佈施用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實踐上面咧有困難啦，或者有樽頸位咧，咁其實都好正常嘅。因為我本人咧承認我都係有用工具去幫我實踐嘅，咁但係呢個工具咧就唔係for公開 public 去宣佈㗎啦，同埋佢係有一定嘅門檻嘅。咁所以如果想加入我哋嘅話咧，咁就可以 IG inbox 我，咁我哋到時再詳談啦。Toodles！